早晨啊，各位！今日我哋就開始我哋嘅小環線自駕遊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離開咗海拉爾，向我哋今日嘅第一個景點莫日格勒河景區出發。車程大約需要40分鐘。而家我哋去緊嘅莫日格勒河，佢係發源於大興安嶺西麓，自東北向西南蜿蜒流過呼倫貝爾草原。佢被認為係草原嘅母親河，係草原嘅牧場同埋濕地嘅生命水源，使到呼倫貝爾草原成為牧民傳統嘅夏季牧場。由於草原嘅風景非常美麗，景區已經成為呼倫貝爾草原遊覽嘅核心景區。好，入景區。景區側邊嗰棟呢，就係嗰個旅客中心嚟嘅，南邊旅客中心啊。而喺呢度提醒大家，呢個景區係每年嘅6月至到10月先至會開放，而從今年開始喺旅遊季節，所有自駕車輛都唔可以入景區，都要停喺旅客中心前邊嘅停車場購票，坐旅客中心提供嘅接駁車去唔同嘅景點參觀完之後，要翻去停車場攞車㗎，所以大家要留意佢嘅開放時間。而我哋就比較好彩，喺佢實施之前已經入咗景區啦。好，今日第一個點天下草原啊，但係人又唔係好多喎。呢個景點好靜啊，呢個冇乜人玩添啊，成吉思汗啊。呢度直升機玩添喎，好，走啦！係咯，有音樂嘅喎，幾得意喎呢條路。係咯。佢點樣整到音樂出嚟咧？喺出邊播咯。出邊有喇叭㗎，哇，幾得意喎！但係一過咗條路佢就冇啦。係咯，奇怪嘅。沿住莫日格勒河，呼倫貝爾草原嘅景色真係非常之靚，而且沿途可以欣賞風景同埋拍照嘅點亦都非常之多。大家要留意3個被旅客認為可以欣賞到最佳風景嘅停靠點，分別係莫爾根驛站、阿吉內驛站同埋浩林溫都日觀景台，大家可以按自己時間選擇停靠點㗎。咁而家嚟到第一個最重要嘅驛站啦，莫爾根啊！咁呢個驛站呢，要買票㗎，40蚊啊！咁40蚊可以入3個驛站，佢話。咁啊，主要嚟呢度睇嘢嘅啫。咁我哋入出去睇嘢啦。9曲18彎啊！呢度莫日格勒河長約300公里左右，但係河道唔係好寬闊，最寬處不過係5-6米。由於河道極度彎曲，喺草原上走出咗1000個彎，被稱為9曲18彎。作家魯舍曾經驚嘆為天下第一曲水。喺呢度彎曲嘅河道，流過碧綠嘅草原，加上放牧嘅牛羊馬、蒙古包，形成一幅大自然嘅美景圖畫。咁呢邊就係嗰個觀景台啦。咁都好多人喺度影下相。天下第一曲水啊！魯舍先生筆下，莫爾格勒河
咁我哋就離開呢個驛站啦。咁啊，對面有個天下第一曲水啊，個牌啊，個停車場嗰度，天下第一曲水啦。啊，一望無際啊，草原啊。前邊呢個雲好似個蘑菇咁，非常之靚啊！好，呢個係第二個驛站啦，阿吉內啊！我哋已經落後咗個時間啦，啲打卡點啦。咁嚟到呢個驛站就有啲餐廳啊，應該咁可以有啲嘢食下。呢個就係第二個驛站啦，咩啲人喺度打卡啦。好，我哋去完第二個點啦。而家我哋繼續去木雲山頂啦。咁呢度咧已經去到木雲山頂啊，但係就入唔到嘅，因為而家裏面咧就起咗啲度假屋啊。咁你如果唔係住嗰啲度假屋咧，佢就唔俾你入去嘅。咁如果住啲度假屋咧，就望住個草原咯，都幾靚嘅。咁啊冇得入噶啦，已經。咁嚟到呢度純粹係一個點啦，木雲山頂啦。咁啊冇嘢嘅，其實就。哇！一望無際啊，完全冇人啊。頭先我哋就行呢條公路過嚟，好靚啊條公路都，側邊全部都係草地，好舒服。呢度上高咧就有個觀景台嘅，咁咧就要行上去啊。咁我哋唔行啦，因為太遠啦。浩林溫都日觀景台，佢從高處能夠望到個草原同埋河流，其實風景係非常之靚嘅。但係因為我哋已經嚴重落後咗個時間啦，冇辦法，只有取捨，繼續向前行啦。好，我哋呢個景點呢就差唔多完啦。咁我哋去到個北遊客中心附近，咁我哋停一停，影一影個草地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周圍都係嗰啲黃花、藍花，好靚。咁呢度呢就係北遊客中心啦。咁一般嚟講呢，就呢度呢就係呢個景區嗰個終點嚟噶啦。咁嚟到呢邊，咁啊變咗一般自駕呢就喺南邊入，就北邊出，咁啊最方便嘅。咁呢個就北遊客中心啦。哇！離開咗景區之後呢，啲路就比較冇咁靚啊，全部好多窿啊，同埋跌啊。啊！呢度見到好多羊啊！但係呢度啲路咧，離開咗景區之後咧就比較爛啊，咁大家要小心。咁呢度咧咁溜楞都有個人揸下車嚟開個咖啡店。啊，好靚啊！啲雲一嚿嚿啊，好耐冇見過啲雲咁嘅。經過一啲崎嶇嘅道路之後，我哋已經出返332國道。我哋會沿住呢度去我哋下一個景點厄爾古納國家濕地公園。可惜導航有啲出錯，佢帶咗我哋去厄爾古納市區嘅一個濕地景區，咁樣就浪費咗我哋差不多30分鐘時間啦。呢度就係厄爾古納國家濕地公園出面嗰個停車場啦。咁停低車之後呢，就呢個就係佢個入口。咁喺側邊買票嘅。咁嚟個景區就要呢度搭車嘅。我哋而家參觀嘅厄爾古納國家濕地公園，佢地處於大興安嶺同埋呼倫貝爾草原嘅過渡帶，景觀層次非常豐富。佢嘅總面積有12072公頃，
係亞洲原生木本濕地中面積最大、保存最完整嘅濕地。金山銀山啊！哇！啲水流好急喎！喀納古爾啊，國家濕地公園啊！落咗接駁車見到嘅呢條河就係叫做根河，河嘅對面就係鳥島，沿住木橋同埋島上嘅木棧道，穿過鳥島就會到達罕達蓋山，登上山頂就可以俯瞰濕地嘅全景。呢條路徑亦都係主要嘅遊覽路徑嚟㗎。哇！啲水流好急啊！嚟到呢一度，鳥島啦。而呢個濕地亦都係作為東亞同埋澳洲候鳥遷徙路線上嘅重要驛站，有近200種鳥類喺呢度棲息同埋繁殖㗎。望崖橋啦，去到。呢個就係頭先行嗰條橋啊！水流好多啊，好靚啊！過咗橋之後，就嚟到罕達蓋山嘅山腳。上山有2條路，左面上山就係濕地棧道，路程比較短，但係路況就比較斜。右邊係白華林棧道，坡度就比較緩，但係路程就比較長。一般嘅旅客都會由一邊上山一邊落山，避免重複路。但係因為我哋之前耽誤咗啲時間，所以我哋就決定喺濕地棧道上去，而且喺呢度落返嚟，以節省時間。看一下電視上的視覺示範效果。啊！呢度個濕地啊！而喺濕地公園裏面，包含咗河流、沼澤、灌叢、森林等多種嘅濕地類型，蜿蜒嘅根河、草甸同埋白華林交織，形成一個好美麗嘅畫卷。繼續向上行啦，呢度呢就係大興安嶺森林。行去呢個呼倫貝爾草原嘅過渡帶啊，個濕地啊，好靚啊！好，最高點啦，去到好靚，紅包遺址啊，呢度就係。上到嚟之後望見個景好廣闊。大美濕地啊，呢度就係。咁出咗呢個觀景台就係最高點，好靚。10元啊，我要加10。上到山頂就有啲草地同埋平啲，咁有個艇仔。咁呢度有個亞洲最美濕地。好，我哋沿路返還啦，因為時間所限。咁如果我哋頭先行另一邊呢，就應該喺呢度出嘅，但係行遠好多啊，應該就睇到嗰邊嘅風景咯。咁你過呢條橋呢，會聽到人大嗌嘅，個原因係個活動呢，嗌呢可以升高條水柱嘅，越大聲。哇！夕陽啊！好，我哋要坐呢啲電瓶車啦。係時候我哋離開濕地，返去民宿啦。咁今次喺呢度咧就 book 咗啲新型啲嘅蒙古包啊。咁佢就唔喺草原嗰度嘅，咁喺郊外嘅。咁啊，裡面有晒家私添啊，有冷氣添啊。係啊，咁佢又 upgrade 咗我哋喎，話大啲喎呢個蒙古包。幾靚幾得意喎！咁側邊都有洗手間㗎，佢呢個已經。
係啊，有洗手間同廁所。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民宿嘅老闆就介紹咗一間本地嘅餐廳俾我哋去食晚餐啦。咁今日嚟咗呢一間食晚飯啊，咁啊價錢都 OK 啊。咁但係啲份量係好大啊！剛剛落咗一場好大嘅雨，咁啊草原落完雨之後呢，哇個天好靚啊！